説咧，我覺得沈晶巧係諗住，係 Candy 發現先嘅。Candy 發現咧，沈晶巧嘅背景好似我哋收工附近嘅背景，佢覺得沈晶巧要整蠱我哋。點解放工會有車接啊？係經理人話我哋今日有車接，但係平時我哋拍呢啲係冇車接。冇啦。公司係唔會突然之間。無啦開 live，然後仲話等陣先，等多陣先。我啱啱而家咁少人。我啱啱諗住放工就嚟放。嗱，你哋唔好同沈晶巧講，你哋唔好講嘢住，你哋唔好喺隔離台講嘢住。一切都共識啊！今日係愚人節，係冇人呃到。真係？聽講咁多人呃到你喎。因為冇應你，因為冇應我，邊個冇應我一齊應咗佢？做咩啊？沈晶巧，係走。竟然攞車追我，我以為你會開車追我哋。做咩？做咩想點啊？今日係愚人節啊，各位。做咩？之後咧？試追你哋想好鬆鬆咩嚟㗎？好啊，攞住啊！係咪要熄咗我呢個 live 先？開冇所謂嘅，你可以一齊，係咪啊？係我哋一個剔我哋，之後交俾啲 fans 剪接。係啊，你交俾你哋剪接啦。會唔會有人走上我架車嗰度？好啦，走上嚟嘅。好啦，準備啦。哇，其實幾靚喎，唔係講笑。有冇聲啊？冇。點解嘅？喂，愚人喺度啊！呢個沈愚人。有。哇，好靚！呢個係咩？哦，我知啦。哇，好似喎你。點解先？點解同我講 Candy 嘅指甲好核突？哇，好靚啊！哇，原來係咁樣喎！影唔到你自己啊！你移過。哎呀，係啊。係。係。係佢係唱歌。係你哋唱㗎？係啊。係啊。你睇埋先啦。喂。我突然之間聽到阿搞把聲，然後我突然間聽到佢一把聲，然之後就係咪你同佢啊？係啊。哦。係我同佢唱㗎。就嗰日收工之後啊？係啊，我哋就叫咗 Carson 整咗個 remix。哦，好勁啊！太癲啦呢個！犀利啊！係咪啊？哇！我哋為咗報答你，我哋而家去南山村食嘢。真心嘅，可以啊。係咯。你一講完啲人咪去咯。係趁啲人去之前，我早啲去，早過你哋去到。好啊，愚人節快樂！愚人節快樂！多謝你哋，多謝許人 ，I love you。I love you。佢點解？佢係頭先喺度㗎。佢點解唔嚟？佢係頭先喺個 live 度。嚇？喺個 live 度。跟住喺你個 live。我知啊。send 咗 request 添。拜拜。跟住因為我哋太耐啦，所以佢走咗。所以佢即刻就走咗。佢話唔嘥自己嘅數據。好啦，各位呢個大單嘢呢個 MV 稍後就會喺 YouTube 度，係喺我嘅 YouTube 搞個 YouTube 度出街，咁你哋就可以真係睇一次呢個高清版，冇錯，高師兄版，哭一版，哭一版，再見，拜拜。
拜拜。哇！變紅色。哇！500人啊，多謝呢度502㗎啦，喺你個大頭嗰陣就變咗500個人。真係㗎。